真係冇生意咧。抵你死啊！嗱，婆婆都笑柒你啦，講粗口台10分鐘，你個閪佬。係係啊，佢俾台10分鐘啊，個閪佬抵你死啊你！講粗口。我發咗信息佢啦，佢話你等陣過嚟喎，跟住就直接嗱，連隻狗都吠你啦，識別唔到咋？哦，我以為你嗱嗰啲一對住我咁講呢啲咁嘅嘢。我係阿豆爸爸個細佬，所以係唔會抬我嘅。細你個閪！點解你會鬧阿杏如嘅？你個閪佬冇大冇細嘅，我都唔知幾憎佢。我見呢個前邊憎過佢後邊。佢話我2日，佢話我2日冇，咁我話我唔使揾食嘅，得阿杏如一個人要揾咁咩食啊？你企得住就得噶啦。屌你搞咩匿名啊？我以為嗰個人個老公添，你只扮柒晒搞匿名。啲啊，人人都要揾食噶啦，咁但係噶啦，佢已經揀噶啦。17屌鳩佢啱啦，真係。你鬧我佢啊！揾食噶啦，你咁樣鬧阿杏如，我心痛啊，大佬。可能你見有阿姐姐未見有你老公上嚟喎？可能阿豆爸爸覺得我一輪嘴咁樣話。上咗直播間噶啦，應該都係前杏如，我想一時期。你未上先啊？你係咪佢老公？你係咪佢老公？係咪？你選得咁陰毒肯定係。哎呀，李大哥啊！你選得咁陰毒咪？你邊個？成功啊！成東你做乜嘢？11等等先，攞個匿名上嚟先，等等我先掂你。成東你冇嘢你。一早就聽我聽啦。11你等等下，係咪下邊個？你係咪嗰個人個老公啊？喂，係男朋友。哥哥，喂，阿哥哥信號唔好啊，哥哥，可唔可以行去好少少嘅地方啊？唉，聽到我講嘢嘛？聽到啊，依家得 OK 啦。嗯。聽到你講。其實究竟發生咩事咧？我都唔知點講好。咁你話個草佢個點解突然之間又變卦？係咯，你一個唔愛咗咁就講清楚咯。係啦，愛就要講清楚。我都唔知道啲嘢，就係反正我令到佢唔舒服或者唔開心，佢揾到你啊，帶你調解啊，講實話啦，我認為我哋嘅關係其實都幾和諧，都幾好嘅。但你對佢不冷不熱咁，唔係，但係你如果你覺得和諧嘅話，點解你翻咗去咁，你唔聯繫人又唔翻過嚟？係咯。講真句咧，我哋就唔需要話達到愛人嚟調解，但係有乜嘢我哋可以直接講噶嘛，係咪先？阿姐姐覺得同你直接講唔到喎，佢話你冇俾答案佢喎。我唔知點講好，反正依家搞到啲我就係好難受，好難聽。你係咪屋企有女朋友啊？邊度有咩女朋友咧？反正我哋咧就經歷咗一啲考驗。反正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失敗嘅婚姻，係咪先？即係有咩講咩，哥哥，有時大家攤開嚟講咪 OK 咯，真係嘅。攤開嚟點講，佢仲同你講，咁我都好難受噶，係咪先？你難受咩？講啦，快啲啦！依家一時半刻我都唔知應該點講，反正我認為我哋之間仲需要經歷一啲考驗。始終咧有段即係比較失敗嘅婚姻，再一次步入下一段咧係咁嘅嘢，我覺得真係要慎重考慮，唔應該隨隨便便話捉自己嘅後半生踏入去咯。我係咁樣諗。咁你當初做咩向人求婚啊？呢啲一時興起冇得講啦。哦，你仲細，成年人講句唔算數嘅。啫，杏如啫咁嘅，可能你哋一時諗住阿天話自己，可能諗住下報信報嫁俾嘅時候係興起嚟嘅，但係而家冷靜咗又唔同人哋啫，冇辦法嘅，有時男人係咁嘅喎。係咪啊？你想玩麗莎？感情嘅嘢又唔係傾生意，係咪先？我冇辦法正面回答你，但我起碼一句係死講爛講，原來我自己閉咗自己咪。阿哥哥，其實講句老實嘅，其實你係對呢個姐姐嚟講嘅話，其實你唔係太中意，或者你係想有更好嘅選擇。即係我作為一個人，我作為一個你講，我作為一個男人，如果我向咗一個女人求婚嘅話，我就係男人咁咧，我就會盡量即係話，譬如好似我就會安排好即係話大家以後嘅生活嘅未來，我哋係會規劃呢啲嘢嘅，而唔係你依家翻咗去，然之後又唔聯繫人，然之後乜交代都冇咁樣嘅。唉，又唔係咁，感情方面肯定有人付出多，有人付出少嘅，係咪先？付出多付出少呢啲我都係睇自願嘅啫嘛。我覺得真係我冇辦法。按照你嘅意思，即係姐姐佢付出得多，你可以付出少少咁嘅意思係咪？咁唔係講兩個人咧。咁按照你咁，我聽嘅意思就係咁樣講。我聽嘅意思就係你覺得姐姐佢付出就得啦，我可以攤係，然之後等佢一味付出。你該付出你就付出啦，咁你唔付出嘅話你就走啦，咁嘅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咁講，反正點講咧，本身嘅條件比我好好多，
我只不過一個普普通通打工仔，多勞多得嗰啲。人嘅條件好好，人哋都唔嫌棄你，你介意啲乜？唔係話我介意乜嘢，我都唔知點講。反正佢又中意同我一齊，我本身呢個都冇咩好講，係屬於正常嘅。但係佢點講，佢條件好我咁多，佢嘅收入都比我高好多。佢有冇證明佢能力好咯？姐姐佢有冇嫌棄過你，或者有冇記過你仇？有冇明顯咁講？咁你即係唔愛呢個姐姐，好老實。你咁講啫啊！我唔係咁講做乜嘢，哥哥，你講呢啲説話就係你唔愛呢個女人。我都覺。如果唔愛，其實我哋可以放手，我哋可以講清楚㗎。你咁樣係氹住人哋嘅，你知唔知啫？姐姐係咪啊？姐姐係咪唔愛可以講清楚，你可以接受？姐姐。係啊，你冇必要即係話，我覺得我哋可以坦誠相見，好嘛？有乜嘅啫？反正兩個人一齊興㗎啦，係咪先？你有啲嘢係唔可以攞出嚟講㗎嘛，係咪先？我認為邊方面唔可以攞出嚟講？房事就唔可以攞出嚟講。有咩唔可以攞出嚟講？你講俾我知啊，哥哥。係啊，呢啲事我唔係好想喺度講咯。係嘅，姐姐，我真係我從來我冇嫌棄過佢。你話咯，我同佢相處咗5年係嘛？佢曾經咧，佢亦有同我講過嘅。佢話佢屋企有個細蚊嘅，佢係佢爸媽帶住。哦，佢離婚嘅個閪佬。係啊，係佢離咗婚㗎嘛。